同埋我覺得好奇怪一樣嘢就係咧，之前咧我一路都冇念嗰個祝福文㗎，突然之間咧即係今年開始咧，我間唔中有念下咧，咁我有時咧念完之後咧，就有啲譬如我想要見嗰啲人啊，或者嗰一類人咧就會無啦啦就出現咗，咦有機會可以認識下咁樣，即係好特別嘅。你冇間中念啊，嗰篇祝福文咧，每日早上12點前一定要念一篇嘅。哦，知道。嗰個係好多感應㗎。係。嗰個非常厲害㗎，係我一生人嘅精華嚟，一生人精華。差唔多你開咗個 call 機 call 啲貴人嚟咁咯。哦，係，我覺得係好真係好神奇嘅啫，呢樣嘢係。好神秘㗎，我篇祝福文因為我本身有加持力喺度㗎嘛。哦。因為我寫篇祝福文嗰陣時咧，係有我無斷傳承嘅加持力啊，即係2000幾年前啊。即係由佛祖一代一代嚟到我身上，我再寫出嚟，再變咗個行門俾人做咧，嗰力咧又喺度。嗯。咁啊，即係差唔多你同佢條天線啊 call 機咁啊，對我有利嘅貴人嚟幫手啦咁樣。係。佢哋又得到你嘅祝福啊嘛。明白。深奧嘅深。